又係新嘅一日開始。今日我哋嘅目的地係梵蒂岡，而家我哋先去聖彼得大教堂睇睇。關於梵蒂岡咧，大家都知道係咩回事啦。但係有件比較好笑嘅事咧，就係如果你喺大陸淘寶網咧搜梵蒂岡咧，係禁詞嚟嘅，係搜唔出嚟嘅，搞笑啊！哦，前面就係聖彼得大教堂啦。哇，咁早都有咁多遊客，哇！大家都係朝頭早過嚟噶。呢度就係聖彼得廣場。咁多人喺度排隊呢，其實佢哋係為咗入去聖彼得大教堂嘅。聖彼得大教堂呢，而家係免費開放嘅。對於個人遊客嚟講呢，你就只能喺呢度排隊入去啦。如果你係團客呢，係可以從梵蒂岡博物館參觀完呢個西斯丁教堂之後呢，從佢旁邊個門仔入去嘅。但係個人散客呢，係唔可以從嗰個門口入去嘅。所以如果你係要參觀呢一個聖彼得大教堂嘅話呢，就只能好早喺呢度排長隊啦。而參觀完呢個聖彼得大教堂之後呢，再過去梵蒂岡博物館。所以而家見到呢，係有咁多人一大早喺呢度排隊嘅。呢個喺廣場中間立住嘅碑呢，就係梵蒂岡嘅方尖碑啦。我哋一朝早嚟到聖彼得廣場呢度，而家我哋再行近啲睇下聖彼得大教堂。前面呢個就係聖彼得大教堂，最大嘅天主教教堂啦。唔知道教宗會唔會喺呢度演講呢？嚟梵蒂岡博物館之前呢，可以先嚟門口呢度影一影聖彼得大教堂。因為聖彼得大教堂呢係背西面東嘅，所以朝頭早呢個陽光光線係非常之靚嘅。但係如果你係中午或者係下午過嚟呢，咁個陽光呢就會變咗喺你頭頂或者喺你前面。哇，好多人啊！哇，條隊勁到〜好多人啊！哇，排呢個隊都排，起碼都排咗3-4個鐘啊！哇，門口真係超多人啊！好多人都係冇票啊，所以嚟梵蒂岡博物館呢，一定要預約票啊！如果唔係，真係唔使嚟啦，太得人驚啦！Thank you。給我看一下。我哋提前預約咗門票之後呢，直接入嚟就得啦，就唔使喺外邊。哇，啱先幾百人排隊啊，係排成公里啊，一兩公里。而且而家真係朝早，我晏少少真係不敢想像啊，太得人驚啦。網上預約咗票之後呢，嚟到現場要到呢個 reception 呢度再換成真實嘅票。換咗呢個票啦，呢個票先至係真正梵蒂岡博物館可以通行嘅票。呢度真係超多呢個歐洲嘅團客啊！2樓呢度就開始驗票啦，有票就可以從呢度開始入去。8歐一個呢個語音向導啊 ，Audio Guide。
OK， 成功租到呢個語音向導啦，但係個問題在於呢，佢淨係得部機俾你嘅啫，係冇耳塞俾你嘅，即係冇嗰個耳機俾你嘅，所以要自己帶呢個3.6寸嘅耳機。就係呢個啦，然後自己帶呢個耳機，然後再接駁上去呢度呢，就可以用啦，就好似咁啦。梵蒂岡博物館嘅語音向導呢係有中文嘅，所以我哋租係完全冇問題。咁我哋呢集呢介紹梵蒂岡博物館嘅展品呢，只不過想係起一個拋磚引玉嘅效果啫。對於梵蒂岡嘅展品，就算你睇足3日3夜啊，都未必完全睇得晒嘅。所以喺我哋影片入邊嘅展品呢，亦都不足梵蒂岡嘅1/10啊。咁所以有興趣嘅朋友仔呢，可以自己親身嚟睇啦。首先睇嘅係埃及館。埃及館主要係展覽一啲埃及嘅石刻啊、石碑、石像，仲有一啲法老嘅棺材，甚至木乃伊添。呢塊石碑就係阿努比斯神喺屍體上面塗呢個油膏啊。從埃及館出嚟之後呢，就到咗呢條好多石像嘅走廊。呢個唔通係凱撒嘅雕像？呢啲石像應該都係羅馬時期嘅雕刻石像啦。呢3個都係羅馬嘅皇帝啊！佢個樣呢係有整過嘅，所以更加符合呢個現代人嘅審美啊！呢度真係超多雕像啊！全部都係雕像，隨便影幾個俾大家睇下啦。好，呢一 part 我哋就行到呢度先，我哋繼續出去第二個區域再睇睇。中間花園呢度好多呢啲咁嘅水崖，其實我唔知佢係咩嚟㗎，隨便講講嘅啫。喂，唔好走啦，唔好走！世界上最難食嘅午餐。我哋繼續向下一個博物館出發，真係四圍都係人啊，好多人啊！呢一個雕像係特洛伊嘅一個祭司，講解佢2個仔呢係俾海蛇殺害嘅典故，所以佢下邊就有好似一條蛇咁樣捲住佢2個細路哥。繼續各種雕像。千奇百怪，睇都睇唔完。從呢度開始係希臘神話7位繆斯，佢哋都係攞住樂器嘅。哇！睇下呢啲
雕刻幾栩栩如生。哇！呢兩個係咪獅身人面像啊？嚟到呢個展室就係展示呢啲陶瓷，好多盆盆罐罐。呢邊似係展示啲青銅器皿嘅，有銅像，銅像，有籮柚嘅銅像，有細佬哥嘅銅像，有呢個得返半個頭嘅銅像，冇一隻腳嘅銅像。得返一半身嘅銅像，跟住嚟就係石刻啦，石刻館好多石刻，石棺材，更加有型嘅石棺材。呢個造型好似啱先嗰個大石棺咁，呢啲係咪陪葬嘅盒嚟㗎？呢個樓頂裝飾非常之靚。哇！哇！哇！呢兩個嘅圖案非常之奇怪，點解個人個頭會向住後邊呢？奇怪。我哋落嚟下一層，依然都係好多人啊，超多人。呢一層展廳又係雕像，好多好多嘅雕像。佢哋真係好中意裸男啊！連僆仔咧、細路哥咧都係裸啊！呢一個展廳全部都係展覽呢啲掛毯畫。呢度開始咧，全部都係一啲宗教嘅壁畫，淨係睇壁畫嘅啫。終於出嚟啦！啱先嗰啲工作人員不停咁同你講 keep going keep going， 基本上你停低3秒4秒咧都好困難啊！呢度係咪開車進入梵蒂岡嘅停車場啊？呢一間房成間房都係壁畫。第3間房啊，都係呢啲啊，即係對我哋嚟講，對天主教一無認識嘅人咧，係真係睇嚟睇去都係咁嘅樣嘅。
呢度應該係油畫博物館，好多油畫。呢個好似好犀利咁。呢個終於嚟到西斯丁小教堂啦！哇，入邊巨多人啊，基本上呢係唔可以俾人攝影嘅。入邊好多嘅保安哥哥睇住。西斯丁小教堂嘅佈局呢，大概就好似呢一間房咁啦，四面都係壁畫，包括埋個頂嘅。咁大家都知道啦，西斯丁小教堂呢入邊就係有呢個米高安哲羅最出名嘅《創世記》，就係呢幅啦。唔係，係呢幅，都唔係，係呢幅先係啱嘅。呢度呢，差唔多就係到最後一個展廳啦。我睇前面呢度呢，就可以出去梵蒂岡博物館啦。而家呢度已經開始賣呢啲紀念品啦。終於到咗紀念品商店啦！全部都係紀念品啊，明信片啊，教宗啲相啊，仲有呢啲係咩啊？獎牌定乜嘢？仲有書啊，杯都有啊，好多嘢。哇！終於到出口啦！出口呢條旋轉樓梯呢，好過癮。你睇一直落去，真係行到人都癲啊！好，呢集嘅梵蒂岡博物館之行就係咁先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